今年嘅上半年咧，教會嘅講道咧係講約書亞記。咁中間後去我哋從約書亞嘅人生使命嘅裏邊嚟到去學習。咁當中有一啲嘅自由題咧，我哋喺 TCM 即係土瓜城嘅中文事工嘅裏邊咧，我係會比較側重去講教會嘅事工異象同埋建立。咁所以咧，今朝我喺國語堂講嘅信息咧，係《使徒行傳》嘅第2章，講到初期教會嗰個建立，上帝點樣天天將得救嘅人數加添俾佢哋。咁呢個信息係我其實上個月喺 TCM 講過嘅。聽日我會喺 TCM 講嘅信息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嘅信息，係其實同我哋舊年下半年講使徒保羅有關嘅。但係我哋喺嗰個嘅 line up 嘅裏邊咧，我哋又跳過咗呢個好特別嘅信息，就係馬其頓嘅呼聲，係一個使徒保羅好特別嘅一個經歷。而呢個經歷令到基督教嘅發展，令到成個早期嘅教會發展咧，起咗一個好大嘅變化。咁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去睇呢一個咁特別嘅事件，從裏邊嚟到去學習，去仰望上帝，睇下上帝俾咩嘅信息我哋。但係再講落去之前，我想先邀請大家同我哋一齊嘅嚟到祈禱，好唔好？天父上帝，當我哋一齊去禱告嘅時候，我哋先將我哋嘅牧者周牧師交喺你恩手裏邊。上帝，我哋真係知道佢都斷斷續續發燒病咗有差不多2個幾禮拜嘅時間。聖靈，我哋求你自己醫治嘅恩典臨到佢，你真係幫助，俾佢能夠快啲嘅嚟到去康復，俾佢能夠身體健壯起嚟。即係我哋知道周牧師一路記掛教會嘅事工，即係佢都唔願意去放病假，即係甚至乎好記掛，希望盡量嘅能夠翻嚟完成到佢自己牧者嗰個嘅責任。我哋都求你俾佢能夠安心嘅，心裏邊有平安嘅，可以去休息，俾佢能夠去經歷你自己醫治嘅恩典，經歷你自己嘅榮耀，經歷你嘅愛。即係將周師母都擺喺你恩手裏邊，同樣求你保守佢。即係我哋知道照顧一個病人唔容易，照顧嗰個過程嘅裏邊，我哋都求你俾師母同樣有健康嘅身體。天父，我哋真係將整個嘅列宣家交喺你恩手裏邊。我哋都知道好多弟兄姊妹，好多我哋嘅朋友都病。而且今年似乎感冒令到好多人病嘅時間好長，我哋求你讓整個教會都經歷見到你自己醫治嘅恩典，見到你自己嘅平安。我哋將今日呢個信息完全恭敬嘅交託喺你恩手嘅裏邊，求你將你嘅話語打開解明，求你遮蓋人嘅軟弱，遮蓋人嘅不足，亦都遮蓋人好多嘅自己嘅諗法。我哋都求你自己，求聖靈自己親自嘅對我哋弟兄姊妹講說話，帶領我哋成為一間有異象嘅教會。我哋恭敬嘅仰望，將以下信息交喺你恩手裏頭，求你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都得勝榮耀嘅名。Amen。你睇到我哋喺呢個封面上面嗰幅嘅畫咧，係一個喺希臘嘅一個壁畫，佢個名正正就係來自馬其頓嘅人。因為呢度講緊嘅，你可以睇到馬其頓嘅呼聲呢個聖經嘅故事，對希臘、對成個歐洲大陸嘅基督教嘅發展幾緊要。嗱，一個簡單嘅講法，咩係馬其頓嘅呼聲呢？就係喺《使徒行傳》正話嗰啲弟兄，即係個弟兄就今日本來係讀7節經文嘅，因為轉咗講完咧，佢就讀咗20幾節經文。我哋去講嘅係咩係馬其頓嘅呼聲呢？就係保羅去到特羅亞嘅時候，有一個嘅晚上，佢見到一個嘅異象，佢見到一個馬其頓人同佢講：請你來馬其頓幫助我們。跟住聖經話，保羅見了這異象，我們就認定是神呼召我們去傳福音給他們，於是立刻設法前往馬其頓。嗱，馬其頓呼聲咧喺教會嘅歷史裏邊好緊要嘅。你如果做下 Google search 咧，你就會知道，你用馬其頓呼聲去搜尋咧，有93000幾個 hit。如果你用英文，你話 Paul's Vision of Man from Macedonia 咧，仲大件事，係117萬個 hit。嗱，如果你係即係而家係暴露年齡系列啦，即係如果你係我呢個年紀嘅基督徒喺加拿大去成長咧，你就會知道
以前教會嘅每一年加東加西嘅呢啲大型嘅冬令會呢，必定有一個 workshop 係叫馬其頓復興，必定有一個 workshop 叫馬其頓復興，甚至乎會成個嘅令會或者差傳培靈會都用馬其頓復興做主題嘅。所以你會喺網上見到有詩歌、有講道嘅筆記、有講道記錄，全部係講馬其頓復興。點解馬其頓復興咁緊要呢？我哋就有必要從保羅第一次嘅佈道旅程講起。保羅嘅第一次嘅佈道旅程喺西流基出發，但係佢去嘅地方仍然係維持喺所謂亞細亞，就所謂而家我哋叫做 Asia Minor 或者小亞細亞嘅地區。佢離開咗本族本鄉，佢離開咗猶太地方，離開咗以色列，但係仍然喺歐洲。保羅嘅第二次傳道行程就佈道旅程就從16章開始嘅地方開始講。聖經講得好得意，佢話佢哋先到咗特比路斯德嘅地方，喺嗰度識咗提摩太，嗱都係好緊要。因為係保羅最出名嗰位嘅同工同徒弟，喺嗰度為提摩太行咗割禮，跟住聖經話佢經過咗各城嚇，但係冇講到去咩地方。之後聖靈禁止佢喺亞細亞講道，佢就經過弗呂家、加拉太，去到美西亞嘅邊境，去到美西亞嘅邊境，想去一個地方叫比推尼。即係想去翻亞細亞北邊嘅地方，但係呢度就話俾佢哋聽，聖靈不許，聖靈不許，係耶穌嘅靈不許。佢越過，於是佢就越過咗美西亞，去咗特羅亞。嗱，去到呢度為止，使徒保羅同佢嘅團隊，即係包括西拉，包括寫《使徒行傳》嘅路加醫生，仍然係喺亞洲。佢仍然係喺亞洲，係保羅因為喺特羅亞嘅地方見到馬其頓人俾佢嘅呼聲，於是乎佢就越過咗個海峽，就去咗希臘，去咗歐洲大陸。所以你會睇到呢度話俾我哋聽，佢哋因為咁就去咗腓立比，係馬其頓地區嘅首要城市，因為呢個馬其頓嘅呼聲。保羅嘅宣教事工就跨過咗嗰個海峽，入到歐洲大陸。跟住你會睇到嘅係第三次嘅佈道旅程，基本上大部分嘅時間係喺歐洲大陸。去到保羅之後嘅一個羅馬之旅，因為佢被捉咗要去羅馬受審嘅時候，更加係喺歐洲大陸。喺成個佢被捉去羅馬受審嘅時候咧，有一大部分嘅時間佢係被軟禁嘅，即係佢唔係真係關咗喺有鎖鏈嗰啲監牢，所以人係可以去探佢，佢可以繼續傳福音。所以因為佢去咗馬其頓，因為佢去咗聽到馬其頓嘅呼聲，佢去咗腓立比，所以基督教後面嘅發展先至咁快入咗去成個歐洲大陸。所以馬其頓呼聲喺教會嘅歷史裏邊係被譽為一個宣教歷史同埋早期教會嘅發展好重要嘅一部分，因為佢係將福音從亞洲帶咗入去歐洲，影響咗成個基督教日後嘅發展。使徒行傳嘅我哋正話讀嗰度嘅16章嘅6至11節，佢講到嘅就係呢個嘅異象。保羅見咗呢個異象，認定咗係神呼召我們去傳福音，給他們。咁但係我呢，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問題兒童嚟嘅。我哋睇完呢個問題嘅時候，我睇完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就不免會問一個問題：其實呢個呼聲呼咗啲咩呢？佢哋要去邊呢？佢哋要做啲乜嘢嘢呢？嗱，你睇到聖經去形容呢個異象係好簡單嘅，佢淨係話有一個馬其頓人站着求他說：請你到馬其頓來幫助我們。幫乜嘢呢？去邊度呢？底部之後揾邊個呢？去到要做啲咩嘢呢？嗱，我自己都有機會去一啲其他嘅城市以前去做報道。
因為我以前喺 Toronto 嘅時候係長期參與支持一個嘅音樂報導團，跟住我喺溫哥華亦都係加拿大嘅影音使團嘅義務傳道。我哋去做報導去傳福音嘅時候，總會話俾你聽，嗱，你去到嗰個 town 度，你就去到 Calgary， 我哋咧就有人嚟接你噶啦，教會嗰個人咧就叫咩名，跟住咧佢就會先帶你去食晏，跟住咧就嚟教會準備聚會，係咪？呢度係咩都冇，呢度係咩都冇，你就會覺得好得意。我哋就不免會諗起《使徒行傳》另一個好主要嘅人物，就係使徒彼得。佢同樣係見咗一個異象之後，向咗外邦人傳福音嘅。我哋記唔記得？就係《使徒行傳》第10章講到哥尼流嗰個嘅異象。其實好多人將馬其頓呼聲同哥尼流嘅異象咧係搞亂嘅。即係如果你去上網做搜尋嘅時候咧，你搜到最尾咧，搜馬其頓呼聲咧，有陣時會跳咗彼得嗰個哥尼流異象嘅故事出嚟嘅。即係可以好多人搞亂成咁嘅。但係你睇彼得嘅哥尼流見哥尼流嗰個嘅異象係好清楚，他在異象中呢個講緊哥尼流啊，清清楚楚看見神的一位天使來到他那裏，對他說：哥尼流，跟住就話俾佢聽，你嘅禱告同善行已達到神嘅面前，蒙紀念了。現在你要派人到約伯去請那個叫彼得嘅西門來。好清楚，哥尼流好清楚。彼得都好清楚，彼得還在思量那異象，因為佢見到嗰啲飛禽走獸降咗落嚟3次，叫佢食佢又唔敢食嘅時候，聖靈對佢就喺度諗緊嘅時候，聖靈對他說：你看有3個人來找你，好清楚係3個人喎，下去吧，跟他們一起去，不要疑惑，因為是我差他們來的。好清楚嘅一個異象。相比之下，馬其頓嘅異象好似咩都冇講清楚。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使徒保羅同佢嘅同工認定係神嘅呼召，叫佢哋要去嗰度傳福音，俾嗰度嘅人聽。所以佢哋就從特羅亞開船，一直去到推摩特拉，第2日再去尼亞波利，喺嗰度再去咗腓立比。咁究竟喺保羅呢個異象裏邊顯現嘅馬其頓人係邊個呢？嗱，《使徒行傳》嘅作者路加醫生咧，係當時全程同保羅一齊嘅，所以佢話我們認定即係佢係有份嘅。咁所以咧，佢就一齊去咗腓立比。佢記載咗保羅3個喺腓立比好獨特嘅相遇。嗱，我哋睇所有聖經講緊歷史嘅故事，無論係舊約定新約咯，我哋都要好小心。我哋要明白聖經唔係一個歷史記載嚟嘅，聖經唔係歷史書嚟嘅。猶太人有自己嘅歷史書，基督教信仰成個嘅所謂以前嘅叫大公教會有自己一啲嘅歷史著作。但係喺聖經嘅裏邊，當聖經嘅作者特別去記載幾件嘅事情嘅時候，佢係有一個信息要同我哋講。我哋就要從呢3個相遇嘅裏邊去睇下，其實路加醫生想話俾我哋聽，馬其頓呢個嘅呼聲，呢個嘅異象有咩咁特別？第一個相遇嘅人係記載喺16章嘅13至15節，係一位嘅女士，佢叫呂底亞。呢度聖經話俾你聽，安息日我們出了城門，來到河邊，以為那裏是個祈禱嘅地方，我們坐下對聚集嘅婦女講論。有一位敬畏神嘅婦女名叫呂底亞，是推雅推拉城賣紫色布嘅商人。保羅、西拉、路加可能係仲有可能提摩太當時都同佢哋一齊去。佢哋去到腓立比，先喺嗰度住咗幾日，大概係打聽到有一班婦女喺嗰度聚會，於是乎佢就去嗰度參加，開始講道。Lydia 呂底亞咧，呢度話形容咧，佢係一個做生意嘅人，係賣紫色布匹嘅人。呢班婦女可能會唔會係我哋而家講緊嗰種就業在職嘅姊妹嘅一個團契呢？我哋唔知道。聖經形容我都好得意，聖經話
呂底亞係一個敬畏神嘅婦女，但係佢未受洗，因為跟住保羅幫我話俾我，即係路加醫生話俾我哋聽，保羅幫佢同佢全家去施洗。嗱，佢係聽咗保羅講道之後，聖經話主開啟佢嘅心，使他留心聽保羅講嘅説話，之後佢先至受洗嘅。所以保羅亦都原本冇諗過會見到呂底亞，亦都冇諗過會住喺呂底亞嘅屋企，係因為佢咁樣偶遇呂底亞之後，同呂底亞佢哋嗰班嘅婦女講完道，幫佢施洗咗啦。呂底亞話：你如果真係覺得我係真係信耶穌，係真信嘅，不如你就嚟我哋屋企同我哋住幾日啦。即係其實可能都係叫佢繼續嘅嚟到去教導，去服侍佢哋。所以呢個唔係保羅一個好清晰嘅計劃嚟嘅，係去到嗰度佢見到呢一班嘅人，去先至開始，佢先至開始去做呢個嘅事工。第二個遇到嘅人更神奇，聖經冇名冇姓，就係話佢係一個婢女，而呢個婢女係好特別嘅。佢話呢個婢女係一個被魔鬼附着嘅婢女。迎面而來，因為佢被鬼附嚇，而佢係因為佢有嗰個被鬼附嘅時候，佢有一個嘅特別嘅能力，可以預知未來。於是佢幫人占卜，咁於是乎佢就去幫佢嘅主人，因為佢係婢女啊嘛，幫佢嘅主人揾咗好多錢。但係佢因為佢被鬼附，可能保羅同埋嗰班嘅同工喺附近出現嘅時候，佢就覺得有啲唔妥啦，於是乎佢就大聲嘅叫：呢班人係至高神嘅僕人，向你哋傳講得救嘅道路。呢個婢女係一個喺社會上邊被欺壓，用佢嚟賺錢嘅工具。佢即係嗰個主人係純粹用佢嚟賺錢嘅，可能係喺社會最低下階層嘅人。呂底亞係一個做生意嘅人。呢個婢女可能係最低下階層嘅人，好得意喎！嗱，我每一次睇到呢度咧，我就覺得保羅呢個性格都似我，即係會發脾氣嘅。即係佢覺得佢本來冇諗過幫呢個婢女趕鬼嘅，佢覺得佢好煩啊，嘈住晒，跟住擰個身過嚟，就幫佢將隻鬼趕咗出嚟。即係保羅會覺得人煩嘅喎，原來。保羅會因為呢啲，佢唔會第一件事，佢唔係第一件事見到嗰個婢女，馬上幫佢趕鬼喎。佢係因為嗰個人日日喺度講，聖經話俾你聽，佢一連幾日都係喺度講，大聲叫。幾日後，保羅先至話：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命令你從佢嘅身上面出嚟。於是乎，嗰隻鬼就離開咗嗰個嘅婢女。好得意。呢個唔係嗰個馬其頓人，因為嗰個人個婢女俾鬼附住，佢唔會識得去求上帝俾保羅嚟。保羅亦都冇好快 recognize 到去睇到。嗱，如果保羅好清晰嘅話，可能呢個就係嗰個呼聲啦。雖然呢個係女嘅，喺夢裏邊見到個聖經用嗰個字係男人嚟嘅嚇，咁但係可能都係佢啦。咁我話保羅應該第一件事一見到佢就幫佢趕鬼，保羅冇，所以呢個唔係嗰個馬其頓人。第三個嘅相遇，保羅一時嘅衝動，所謂將為一個無名無姓嘅婢女趕鬼，斷咗人財路。於是乎嗰啲人話：你喺度搞震，你啲咁嘅猶太人走嚟搞震，做啲我哋呢度唔歡迎嘅嘢，就捉咗佢入去。保羅西拉就喺個監倉裏邊唱詩歌，鎖鏈脫落。聖經話俾我哋聽，監房嘅門都自動打開。聖經直嚟形容好似地震咁啊！即係琴日我哋就地震啦嚇。聖經後邊話俾我哋聽，點解保羅當時冇走嘅？即係保羅冇即時走嚇，當時就留咗喺度，因為佢係16章37節後邊，我哋今日冇讀嘅經文俾我哋聽。保羅話：我係羅馬人，我又冇定罪，你打咗我哋一身。而家話叫我哋走就走唔得咁，所以點解當時保羅喺個監倉嗰裏邊，門打開晒，鎖鏈甩晒，佢仍然坐咗喺度。個獄吏即係獄卒咧，
嚇到半死。你諗下，你當夜更突然之間啲門打開晒，第二朝所有監犯走晒，你點解釋？你諗下，琴晚咧就突然之間個地震咗一下，於是乎咧就啲鏈就唔知點喺佢哋啲手度落晒嚟，啲門自己彈開，佢哋就走晒。個上司話：你當我傻㗎？嗱，個獄卒好驚到直頭係想即刻掹把刀出嚟自殺。保羅就話俾佢哋聽：你唔使驚，我哋仲喺度。嗱，我唔知其他啲監犯走咗幾多，但係保羅話佢仲喺度。大概其他監犯係走咗嘅。你諗下，因為呢個獄吏第一件事發覺保羅仲喺度，攞盞燈嚟照一照，睇到佢哋仲喺度嘅時候，第一件事做咩嘢？係跪低問佢：先生，我要做啲乜嘢先可以得救？因為佢見到情況不妙啊，可能其他真係有啲監犯走咗，佢要負責。我要做啲乜嘢我先可以得救？保羅就講咗一句喺聖經裏邊大家都好熟悉，以前我哋細個喺香港好多教會門口都掛住句說話：當信主耶穌，你和你嘅一家人都必得救。於是乎就同佢哋去繼續嘅講福音，幫佢哋施洗，個獄吏全家都信咗耶穌，將保羅當為上賓。但係我都仲係有個問題，咁究竟個馬其頓人係邊個咧？嗱，你會睇完成段嘅故事去到呢度為止，站着求保羅嗰個嘅馬其頓人其實從來冇出現過。馬其頓嘅呼聲嘅異象同哥尼流嗰個異象好唔同。無論聖靈禁止保羅喺亞細亞講道，不許佢哋去比推尼，話定係喺異象嘅裏邊呼召保羅去馬其頓，其實都唔係絕對嘅清晰。聖經冇講到點解要禁止佢，因為保羅後邊係有再翻去亞細亞報道嘅。馬其頓人係邊個？保羅好奇怪地，我哋見到保羅做咗一個好特別嘅舉動。保羅見到呢個異象，跟住佢成班嘅同工認定係神呼召我們去傳福音給他們，就立刻設法。嗱，聖經好得意，路加寫嘢咧係好仔細嘅，佢唔係淨係話佢立刻，佢仲要設法，即係因為要過海啊嘛，要過海，立刻設法，可能係冇船咁咪即刻去揾船咯，要跟住要去到馬其頓。保羅見到呢個異象，有同工同佢一齊印證嘅時候，佢哋就一齊馬上行動。其實我哋去睇上帝嘅呼召，有啲時候唔一定係非常清晰、非常理性。你仔細睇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如果你睇埋日後教會嘅發展歷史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其實馬其頓嘅呼聲唔係引領保羅佢一班嘅人去向一個人或者一家人傳福音，佢去嘅係面對成個嘅大嘅地區，而且要開展成個早期教會發展嘅一個新局面。而喺呢個過程嘅裏邊，佢嗰三個相遇又代表咗啲乜嘢，或者教識咗我哋啲咩嘢呢？我哋正話呂底亞係做生意嘅人，呂底亞係推雅，嗱，路加特別提呂底亞係推雅推拉人。推雅推拉其實係喺小亞細亞，喺 Asia Minor。佢大概係因為要做生意要工作，佢先去咗腓立比。會唔會佢都係一個新移民？佢都係攞 work permit 嘅人？佢都係嗰班攞 Stream A、Stream B 嚟嘅人？定係佢係一個老華僑，已經喺嗰度做生意做咗好多年？嗰個冇名冇姓嘅婢女係一個被壓榨嘅勞工，喺社會最底下階層嘅人，財主嘅搖錢樹，最多嘅噪音，但係最容易被忽視。有幾多嘅人，我哋有陣時去見到呢啲嘅人，
特別見到呢個好似好唔正常嘅人嘅時候，我哋會覺得抵死啦，自甘墮落啦，黐埋啲財主度，用啲古靈精怪嘅嘢旁門左道幫佢揾錢。我哋有冇去嘗試了解過，其實佢嘅人生所面對嘅係咩嘢？嗰個獄吏為外邦嘅王賣命。我哋正話講嗰個地方係羅馬喺嗰個地區嘅重要城市，但係其實嗰個地方係希臘，所以其實佢亦都係和合本嘅翻譯話嗰度係佢嘅殖民地。佢為外邦嘅王賣命，助紂為虐。最冇可能信耶穌嘅係佢。你諗下，3個人裏邊可能最冇可能信耶穌嘅係佢，係咪啊？佢一路做獄卒，佢負責看住，佢只不過係負責看守住保羅西拉嘅啫嘛。但係佢卻喺一個最不可能嘅情景底下信咗耶穌。保羅遇見呢3個嘅人，會唔會對我哋今日點樣去執行上帝擺喺我哋生命裏邊嘅異象，都有一啲提醒嘅作用？邊個係你嘅馬其頓人？如果保羅喺異象裏邊見到呢個馬其頓人向佢呼求，但係去到現場嘅時候，去到馬其頓嘅時候，見到嘅人其實同呢個異象不一樣，但係都係喺馬其頓生活嘅人，都係保羅後尾去將福音傳咗俾佢嘅人。邊個係你嘅馬其頓人？我今次預備呢個信息嘅時候，我去讀嘅時候，我有一個好特別嘅感受。如果你睇翻和合本嘅聖經，佢呢度話從哪裏來到腓立比，就是馬其頓這一方嘅頭一個城。我突然之間有句説話喺我腦度彈咗出嚟：從哪裏來到溫哥華，就是加拿大這一方嘅頭一個城。其實我哋嘅地勢就喺加拿大最西岸嘅就係一個大城市。我哋嘅身邊有冇馬其頓人？有冇呢一啲種種形形色色嘅人需要我哋去接觸？有幾多嘅人每一日生活好忙碌，營營役役？有幾多人可能好似呂底亞咁樣樣，佢敬畏上帝，個禮拜好似去返教會，但係其實個信仰未搞得清楚。我哋有陣時見到呢啲嘅朋友或者弟兄姊妹個禮拜嚟教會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唉，佢哋個禮拜嚟啫，佢唔係認真嘅，佢唔係真係會認真嘅，佢做生意又咁忙，我哋會唔會有呢個時間攞出嚟去俾佢？甚至乎好似保羅咁，原本計劃嘅裏邊冇花咁多時間同呢個屋企一齊嘅，將佢嘅時間攞出嚟。有冇一啲嘅人，我哋覺得佢係不配得着救恩嘅？可能喺社會嘅好低下層，可能做嗰啲嘢我哋好厭煩嘅，做嗰啲嘢咧係同我哋嘅信仰有衝突嘅。個婢女做嘅嘢同保羅嘅信仰係有衝突㗎，占卜幫人哋去問前程係有衝突㗎。我哋會唔會覺得有啲呢啲嘅人其實佢自己抵死啫？佢做嘅嘢令我哋好厭煩，我哋會唔會對佢同樣有憐憫嘅心？有幾多個人係我哋認定咗佢不可能信耶穌噶啦？佢做大官或者佢做過獄卒，負責去看住囚犯，佢幫皇帝做嘢，點可能有機會信耶穌啊？同我哋嘅信仰完全109000里遠，佢點可能信耶穌？會唔會有啲呢啲嘅人都係其實我哋生命裏邊嘅馬其頓人？邊個係你嘅馬其頓人？馬其頓人唔係一定可以好似哥尼流咁樣樣渴慕福音，好 ready 去祈禱，求上帝去感動彼得過去服侍佢，同佢傳福音。
馬其頓人可能就係嗰啲我哋每一日最忽視、最唔敢靠近，我哋覺得佢唔會信耶穌嘅人。我每一次翻嚟列宣家去講道也好、開會也好咧，我都盡量早啲過嚟嘅，因為驚塞車。即係我住 Leitner 要過隧道，即係雖然如果唔塞咧就好快嘅，但係如果有 accident 一塞咧就好耐。如果我能夠早一啲到，即係我唔塞車早到咗嘅時候咧，我有一樣嘢我會喜歡做嘅，就係我會喺停車場嗰度為列宣家祈禱。我每一次都係求上帝讓列宣家成為呢個社區嘅祝福。我哋喺 Richmond 嘅地方佔領咗一個好有戰略性、好 strategic 嘅位置，一塊好大嘅地。我哋一間有差不多1000人上下經常聚會嘅教會，周邊有幾多馬其頓人？有幾多需要我哋去關心，但係我哋可能好容易忽視到佢嘅人。邊個係你嘅馬其頓人？馬其頓人有冇向你發出過一啲嘅呼聲？係你聽唔到，或者你聽咗擺低咗就算嘅？我想同大家一齊祈禱。